哇！小明，小明。真係細心啊！你哋又幫佢又餵又要洗耳仔嗬，杜塞嗬，真係當佢哋仔女一樣。好。多啲人要向你哋學習。做金仔。金仔啊！哎呀，金仔，佢好似呢度呢幾隻大隻啲喎，嗬，食得好啲啊！乖仔。阿心心啊最叻嘅啦，搞呢啲。心心啊熟手技工。係啊！哇，真係好乖喎，隻隻都。係啊，你咪隻得翻屋企啊？係喎，不過呢度正過屋企。哇，咁好環境，嗬。呢幾隻好啊，嚟咗呢度。咪係咯，一流啊！哇，你真係驚佢哋食唔飽，驚佢哋冇肚腩啊你！肥過你啊，隻隻都，人都冇佢哋咁好食用啊！點解俾人哋妒忌啊我哋？啲貓咁好食用，哇！伍太你真係愛心爆棚，犀利啊！一流啊！呢兩隻一竇咯，同埋頭先嗰隻妹豬。又係喺邊個故事係點㗎？點樣得翻嚟啊？爛手嗰隻咧嘅媽咪。係啊。生㗎咯。哦。睇住佢生㗎。係咩？即係唔係睇住嘅，但係佢生完之後，佢啲血咯仲見到。哦。所以就。可以養到咁大啊？係啊，4隻都養齊嘅，俾人攞咗隻啫。哦。執到啦佢哋，嗬。呢度唔錯真係。嚇！你隻狗啊？本來係呢隻狗住㗎。哦，黃仔，做咩啊？黃仔有咩故事啊？俾人劏咗嚟食咯。哎呀，就喺呢度捉㗎？嗰隻狗喺度住嘅。你點知佢真係劏啊？應該90%啦。哇，90啊！9。哦，咁而家真係好耐冇見過佢咯嗬。冇啦。喜得黃仔半登山，路民狂徒把他殺，哀思愁緒化奇緣，落登淨土離六道。黃仔，你那迷人的笑臉，矯捷的身手，及對人類的忠誠與情義，將會永遠藏在我們的心中。南無阿彌陀佛。痛錫黃仔的恆生人相。哇，寫得好有意思。唉，即係做個黃仔都唔錯嗬，有人會悼念佢。唉，人九情未了，值得學習。